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粵向群課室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茄子煲。一直以嚟咧都見到點評，其中有一位咧就一直話想睇下咩叫屋企煮嘅茄子煲。首先咧，屋企同埋響呢個門店煮咧肯定會有唔同嘅，因為門店煮咧我哋一般嚟計咧我哋都會炸嘅，但係屋企咧可能係刀工啊或者做法就會有完全唔同嘅。首先我哋講下我哋今日嘅茄子煲。市場買咗2條茄子啊，我覺得大條啲啊，飽滿夠紫身嘅啊。茄子咧，我話俾你聽點為止靚咧？軟身嘅茄子啊，可以喐得到嘅啊，呢啲茄子咧先至係靚嘅。老身嗰啲咧喐唔到㗎啦，你成條喐唔到嘅咧就老身就唔好食嘅，起渣嘅。我哋配搭一嚿鶯歌嘴肉頭落去，帶個肉味啊，肉已經係洗乾淨咗㗎啦，跟住配蒜頭同埋葱，再加上我哋呢個茄子煲嘅呢個